家私電器咧都係齊全噶啦，基本上可以稱得上為係直接係拎包入住嘅。西江咧就可以望到部分嘅江面啦因為佢唔算係好高層如果高層呢度望落去咧都係可以望到西江嘅。米八床床頭櫃包括衣櫃呢啲全部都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Harvey， 歡迎收睇卓成頻道。今日同大家同樣嚟九龍灣呢邊睇套單位啦，啱收嘅一套單位嚟嘅。大家之前同大家拍過好多單位好多都係清水樓，即係等於係發展商交樓之後就冇住過啦，冇配過家私電器嘅，吉屋咁去出售嘅。今日收呢套單位咧，業主咧係東莞業主嚟嘅，佢就之前咧就翻過嚟度假當度假咁住過下嘅。家私電器都齊全嘅。如果大家觀眾朋友想揾一套呢邊嘅單位咧，就家私電器齊全啦，諗住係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啲房咧，即係話對啲家私電器要求咧唔會話太高嗰種咧，咁大家可以睇睇呢套單位啦。97平方嘅一個有江景同埋有園林景嘅一個中層嘅單位嚟嘅，係啦中意中層嘅大家可以睇睇下。價錢咧48萬8就可以成交噶啦。還有得可以同佢傾下偈嘅咁呢個單位我哋咧就睇下同大家上去實地睇下呢套單位你又啱唔啱？我哋而家上去實地睇下咩情況先。依家我哋上到嚟實地啦，睇睇呢套單位咧家私電器咧都係齊全噶啦，基本上可以稱得上為係直接係拎包入住嘅。大家睇翻啦，其實業主咧之前咧係住過一排嘅，時間唔係好長佢嘅保養各方面咧都還係 OK 嘅，只不過係牆邊可能有啲花咗嘅漆大家到時如果係買落嚟重新去做翻一個閃一閃灰OK 嘅啦，就冇乜太大嘅問題嘅。我哋睇翻佢同樣係入戶呢個位置咧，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標啦，冇做其他嘅改動嘅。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啦，廚房嘅位置。大家睇翻同樣係搞翻下衞生就 OK 嘅啦，踩翻正，因為之前係住過下噶嘛。出嚟咧就係生活陽台。洗衣機呢啲咧就可以該換嘅就可以更換熱氣灶呢啲熱水爐呢啲咧可以用嘅情況下咧就冇必要去更換啦生活陽台呢度係洗衫同埋晾衫嘅地方啦同樣係望到花園嘅我哋咧就出嚟睇翻餐客廳呢度餐台茶几、梳化、電視櫃呢啲咧就全部都係有嘅。大家睇下啱唔啱自己用，如果係唔啱自己用嘅情況下咧，可以根據自己嘅一個情況而去調整翻佢，係啦。如果係話冇問題嘅情況下咧，咁 OK 都可以係保留翻嘅，如果係話自己買落嚟，如果係投資類型嘅，咁你就可以當出租嘅情況下咧，基本上呢度所有嘢都唔需換噶啦，係啦再出嚟咧就係主陽台。主陽台呢邊咧佢係主要係望花園噶啦，主要望花園側邊咧因為個樓層嘅問題呢度係一個中低層唔算高層西江咧就可以望到部分嘅江面啦因為佢唔算係好高層如果高層呢度望落去咧都係可以望到西江嘅主要係花園景同部分嘅江景為主啦我哋睇翻休息區個大廳呢度咧佢係做咗個掛式空調嘅，冇做嗰個立體式嗰個空調做咗掛式嘅過嚟呢邊就係休息區係3個房2個衛生間嘅呢個97平方嘅淋浴區洗頭馬桶同埋一個乾濕分離，呢個係一個公衞啦過嚟呢邊咧就3間房首先睇下多功能房。多功能房咧就冇擺床嘅，之前嘅話咧係擺咗個書台或者係瑜伽室等等其他嘅一個多功能房啦。大家可以根據自己情況可以擺翻張1.3床嘅呢個房間呢邊咧就第二間客房。客房咧就係有床床頭櫃呢啲空調呢啲都係標配有嘅如果係直接係投資出租嘅情況下咧，就唔需要搬啦。如果係自己住嘅話咧，就肯定要換咗佢嘅，建議都係要換咗佢啦。包括主人房都係大套間同公衞一樣嘅其實呢個戶型其實就唔少拍噶啦。好多時都同大家去睇翻呢個戶型都有拍到嘅望嗰啲單位大床1.8米嘅1.8床床頭櫃包括衣櫃呢啲全部都齊。所以睇下大家自己點樣去進行一個分配啦呢套單位咧其實咧就相對唔錯嘅價錢咧48萬8如果係大家中意話就睇得啱
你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如果係有要求嘅，肯定就要更換噶啦呢啲嘢。咁亦都係有平嘅單位，之前又有平嘅單位嚇，4、6萬嘅都有嚇，好似就呢隻戶型嘅。咁但係咧就冇光景啦，就係封咗窗近路嘅嚇。咁啊同樣望花園嘅。咁呢啲咧就你可以當佢所有嘢都唔攞噶啦，咁你要重新去配置翻嘅情況下咧，咁你就睇翻嗱，呢個係中層嘅中低層嘅單位，但係咧佢亦都有光景，有部分光景同埋有遠景，又唔近路咯嚇。咁啊睇下大家自己嘅一個需求點喺邊度嚇。48萬8嗱呢套單位，如果大家感興趣嘅，可以 WhatsApp 我哋攞資料嚇。咁我哋呢集咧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九龍灣嘅新出嘅一啲單位嚇，咁嘅價錢。如果大家感興趣就揾我哋攞資料。我哋呢集就到呢度，下集見，拜拜。